同成人嘅靜觀練習唔同，小朋友嘅靜觀練習，我哋會建議用遊戲進行，因為遊戲會讓到小朋友更加有興趣，保持練習嘅習慣。以下嘅練習，如果小朋友唔能夠完全跟足嘅話咧，父母都唔需要擔心㗎。父母可以因應小朋友嘅年紀同埋能力進行調整。只要記住靜觀嘅定義，不批判、不反應，全神貫注，留意自己嘅想法、情緒、身體感覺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好嗱，我哋今日一齊整個星空瓶啊！首先要攞呢個膠水，成支落晒去喎。我哋鬥快啊！加啲水啦，你加先啊！哇，你手都幾定㗎喎！我停咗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一齊加色素啊，食用色素啊。哇，好好啊！我幫你哋。好啊，你幫我啊。哦，我哋一齊觀察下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要加啲閃粉喎。你加呢兩隻係咪啊？哇，好靚喎！而家好 colourful 喎。嚟，我哋而家可以冚蓋啦，一齊熬下佢好嘛？好啊。一、二。我哋可以先搖一搖個情緒瓶，然後叫小朋友觀察一下裏邊嘅金粉啦。原來有時候我哋嘅情緒都好似裏邊嘅金粉一樣咁澎湃。然後透過慢慢嘅呼吸，繼續觀察住啲金粉，佢會慢慢咧沉澱去底部，就好似我哋嘅情緒。透過呼吸，我哋可以慢慢地安靜自己落嚟。透過呢個練習，讓小朋友知道，當有情緒嘅時候，可以透過呼吸或者甚至乎觀察呢個情緒瓶，就可以平靜到自己。喺遊戲過程進行當中咧，父母應該用正面同埋鼓勵嘅説話去同小朋友進行互動㗎。靜觀遊戲唔同訓練，所以父母唔需要強迫小朋友咧去做練習。小朋友應該喺願意同埋愉快嘅情況底下同父母進行呢啲遊戲。喺呢個前設底下進行嘅互動，其實你同小朋友嘅關係已經得到大大嘅提升啦。